熱烈掌聲歡迎金運15嘅阿 Ken。哇！個燈牌好靚喎，點解大 Ken 咁靚仔？唉，啲 fans 真係比較黐纏㗎。啊，大家晚上好，我係金運15嘅大 Ken。我要開始㗎啦，你哋靜少少好冇？啊，我諗下個稿第一句係咩事？啊，醒起啦嚇。其實咧，好多人拍拖啦。其實係咪個個拍拖都知道拍拖係為咩嘅呢？係啦，咁跟住我要講嘅呢就係，咁我嘅伴侶關係點樣去經營相處呢？你估由幾多歲同埋喺邊度學翻嚟嘅呢？我係由細個2、3歲開始呢，喺我爸爸嗰度學翻嚟嘅。細個呢見到我阿媽吟尋我老豆啦，咁我老豆呢就係會用一個嗰啲時運高聽唔到啊，行咗去嗰啲形式咧，咁樣咧去招呼啊，唔係咁樣去回應我媽咪嘅喎嚇。咁嗰個時間咧，我學到啲咩咧？透過爸爸嘅身教，就係關於當你對住愛嗰個人啊，你係唔可以有爭吵爭執嘅，咁樣係唔好嘅。係啦，呢段就講完啦。跟住我講翻我中學啦。中學嘅時間，我同而家一樣，一表人才，口齒伶俐，人見人愛，都係學校嘅風頭等嚟嘅嚇。嗰陣班房入邊有60%左右嘅女生啦，都係成日又唔可以話纏住，會喺我前邊咁樣有啲動靜啦嚇。但係其實我嗰陣讀書啲課程已經係好大壓力嘅，令到我真係處理唔到啊！嗰陣我諗我傷害咗好多女同學㗎，喺呢度攞呢個機會同佢哋講聲對唔住。咁跟住我跟翻晒好正常，讀完書先拍拖呢一條formula啦。哇！出嚟做嘢之後，我終於迎來我第一次嘅初戀。呢個道具我今日揀嘅係啦。唔知點解陽光係關於初戀嚇。哇！嗰陣第一次拍拖個女仔呢，佢個人又爽朗喎，同埋又好健談㗎。咁跟住我就穩陣啦呢個。點樣為之穩陣呢？因為我過去會認為呢，香港大部分女生嘅有少數唔係㗎，大部分女生呢係你要遷就佢好多，同埋遷就極都滿足唔到佢嘅。咁我如果識咗佢一段時間，然之後先選擇同佢拍拖嘅，咁樣我咪穩陣知道佢啲脾性咯。冇錯，我選擇同佢拍拖之後呢，我終於迎來我好歡樂嘅初戀。但係頭先我用歡樂啊嘛，歡樂嘅時光係點㗎？過得特別快㗎，冇錯，大家都好聰明啊！喺好快嘅歡樂時光入邊，我終於知道佢嗰個爽朗。佢係好經常咧同我一齊嘅時間咧，用佢嘅情緒啊、表情啊咁樣去反映俾我睇嘅嚇，同埋佢嗰啲健談咧就會變咗一啲好鏗鏘啊、好難聽嘅訓話啦，或者係投訴啦。當然我唔驚嘅，因為我爹哋嗰陣教咗我2個方法，一個方法就係時運高當聽唔到，一個方法就係行鬼咗去啦。例如有一次咧。咁我唔小心整花咗佢隻戒指啦，真係好大鑊㗎！哇！我第一時間道歉啦，知道出事啊嘛。佢都好配合我，佢身為一個東方人，佢第一時間用西方嘅面孔對住我。佢係可以 keep 到咧10幾個鐘頭起碼嚇。嗰陣我未學術數，我唔知道點樣計佢嗰啲西方時間嗰啲。如是者嗰段關係，我步步為營。咁經歷咗5年，終於來被分手啦。因為其實大家都見到㗎啦，我企喺度都係錯㗎嘛。咁講5年佢好難受㗎嘛。咁要分手其實邏輯上係好合情合理嘅嚇。嗰陣我諗，哇，分手啊正啊！第一次分手啊，唔係話
在座有啲可能失開咁啊，唔知啊，慣咗啦嘛。但係我係第一次嗰次喎，講緊，我滿心期待，哇！失戀啊，要約邊個 friend 飲酒嚇？要去邊度？通常嗰陣喺電視學到嘅咧，就喺碼頭嗰度咧，有好多汽水罐、啤酒罐咧。咁跟住就唔知點解好慘啦！屌，嗰係咪 sorry？係我寫錯咗稿，啱啱呢句唔係我本人。係嗰陣係反而咧，對我嚟講係如獲重色，個人爽晒，唔使日日好似拍拖拍到好似好大壓力啊咁樣。嗰陣我就諗啦，其實拍拖係為咩嘅呢？我自己係好簡單嘅啫，拍拖好簡單，唔係兩個人開開心心、快快樂樂咁有一日㗎啦，同埋可能鬥開心、鬥快樂啊，更加好啦。點解係會對住你話愛嗰個人，針對佢、攻擊佢、揾説話去傷害佢嘅呢？呢個 IQ 題我而家都未答到嘅嚇，大家可以去圖書館揾資料研究下。而家有碟仙啊，方便啲啦。咁完咗第一段關係之後呢，唔係好快啊，受傷噶嘛，係咪？咁我用咗一段時間去平復咗自己嘅心情啦，療愈咗自己嘅內心啦，係啦。咁跟住第二段關係就出現啦。嗰個係一個舊同事嚟嘅，同佢識咗一段時間呢，哇！係緊張咗啊！呢位觀眾好清楚我而家嘅心態啊！嗰陣係知道乜嘢係愛，乜嘢係中意啊！大概嗰個感覺呢，就係每日唔知點解佢嗰個樣呢會喺個腦嗰度飄20零30次啦。咁每次佢個樣飄出嚟嘅時間呢，嗰個身體溫又會高咗啦，心跳又會多咗喎。跟住再特別少少嘅，唔知乜個嘴角呢，好似有少少抽搐咁樣呢，成日好似含住啲春翁咁樣嘅嚇。嗰陣成日每日淨係諗啊，我可以做啲咩令到佢開心？見到佢開心，我自己就好開心，就係咁簡單。點解佢會令到我咁愛佢啦？我會講，因為佢係一個好對朋友好重情義，女生重情義啊嚇，同埋佢係一個好善良嘅人，同我一樣，因為係啦，咁所以我係啦，就見到佢呢啲特質。我同佢嘅戀愛關係啦，唔係嗰啲咩鐵達尼嗰啲驚天地泣鬼神又驚天動地咁樣嘅，係好平淡、好淡然嘅。我會形容，我喺身上收到嘅寵愛係關於好多時我問佢一啲意見啦，嚇，佢真係俾翻個決定權俾我嘅喎，俾咗我以前啲女朋友問完佢意見，跟住佢可能最尾你話事啦。其實大家男生就會知道，其實唔係你話事嘅嚇，呢句一定係服㗎嚇。黃子華都有提過嚇，唔知點解佢講好少啲，我就未得嚇。咁跟住我喺佢呢個女朋友身上係感受到尊重啦，同埋支持嚇。有好多細位咧，譬如係佢去我屋企幫我執屋啊，執屋咁，屌賓妹都識啦。但係有乜特別呢？唔係講佢唔使俾錢，因為賓妹執完啲嘢咧係唔會啲嘢唔知去咗邊噶嘛。而佢係好愛我、好錫我、好細心。就算去到個指甲鉗擺咗喺邊度，我喺邊個地方用嘅，佢都會好靚咁樣擺翻喺個位，等我用到。仲有唔知點解聽人講咧，啲橙係有皮噶嘛？我屋企啲橙冇皮，你可以轉嗰張噶啦，係。嗱得咁樣嘅咯，嚇係啦，屋企啲橙冇皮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呢度可以俾翻啲掌聲，啲橙啊，其實嚟緊提子都可以諗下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近排咯，上咗一啲財商課程啦，就講乜嘢經營被動收入。你經營好一堆嘢，跟住你財富就會被動咁樣，哇碌晒去自己褲袋啊咁樣啊！再有啲人都可能學緊聽過咯。但係我肯定話俾大家聽呢，一段關係呢，你唔經營嘅話，佢係唔會升值，只會貶值，
晚黑所執埋添嘅嚇。咁你哋好彩今日，我分享少少我點樣經營呢方面嘅心得俾你啦嚇。我總結咗呢少少元素嘅一段關係，係需要溝通，需要包容，需要信任，仲有一個唔記得，真係唔記得，咁所以唔講嚇。然之後呢，心法嗰方面呢個我覺得好好嘅，大家學到啊學得唔容易㗎嚇。我每日對住我女朋友，我都當係第一日對住佢咁，即係好似第一日追到佢，拖住佢隻手嗰下呢，嚇，嗰陣就算佢發咩脾氣啊，何況佢唔發添啦嚇，即係佢做任何嘢，你個人都係迷咗噶嘛應該。如果嗰個人你中意嚇，對住你身邊嗰一個，每日都當你第一日同佢相處，你愛佢嗰個態度，咁樣呢應該就穩陣噶啦嚇。咁跟住我睇下先，好啦，係講到呢度啦。啊，仲有個小秘密分享喎，大家係啦，專注少少呢個小秘密。我第二任女朋友，我叫佢做四眼妹咁咯。佢係人生入邊第一個中意嘅女人嚟。而家我同佢嗰段關係經歷咗10幾年㗎啦。少少掌聲都有啊！係啦，我唔係勾㗎，你哋主動㗎嚇。好多謝你哋嘅掌聲嚇。咁我嘅愛的故事上集就講到呢度啦。嚟緊下集會點搞呢單嘢呢？咁就到時再通知大家。我係金雲15大 Ken。首歌我揀嘅。頭先講到黃子華，黃子華都講過愛情嘅，話鐵達尼嘅愛情係最轟烈嘅愛情啊嘛。但係喺我眼中，鐵達尼嘅愛情唔係愛情啊，係沉船啊。鐵達尼係唔會有細水長流嘅，因為佢只會有冰水長流嘅啫。所以細水長流已經好足夠噶啦。一段愛情要攞到100分，係咪50加50呢？定係100加100呢？學阿 Ken 話齋，去圖書館揾下，睇下有冇答案啦。我哋好期待阿 Ken 嘅愛情故事下集，佢係我哋嘅暖男阿 Ken。